當酒遇上香水會發生啲咩事呢？12月可以嚟蘭桂坊睇一睇。呢個 special 嘅 event 除咗有酒飲之外，仲可以試下呢部特別版嘅香水體驗機，揀下自己中意嘅香水味道，跟住就撳下個掣，咁就可以試下個味道啦。我想問下點解會有一個咁特別嘅構思呢？其實飲酒係啦，都係會有個酒精成分，而香水亦都會有酒精嘅成分，所以兩邊咁樣碰埋一齊咧，就係一個好好嘅創新嘅主題。蘭桂坊亦都係我哋一個香港嘅 signature 嘅地方。Eternal 啦，其實都有自己 carry 嘅香水嘅品牌啦，我哋嘅 Santa Monica 咁 ，that's why 亦都好想希望可以能夠將自己嘅品牌喺 represent 喺香港嗰度推出去，喺唔同嘅市場裏邊啊，去發揚光大。